車婉婉唱歌，加勒底中意夾把梳。哎呀！啊，車婉婉拍拖，點鬼知小春中意個大肥婆。哎呀！同小春失散咗。哎呀！車婉婉將佢係咁 call。哎呀！同小春爭廁所。爭廁所。車婉婉即刻揾第個。就係咁樣。當年相識李克勤，佢外表扮如笨，識扮港姐懶親近，卒之揾冠軍做愛人。佢話約班 friend 去開台，為實情去胡混。呢個一定記得佢。去治安去督波，轉身走去揾秀文。哇！我哋真係唔係好清楚。我比較中意阿聰上一次唱嗰隻嘅。係咩？我都記得佢點樣。點樣？佢哋話當年識咗李克勤，就大家出去滾咁樣。係咩？係啊。原來真嘅，我直頭呢次就假假。